佢呢個係14萬噸嘅一個大船啦。咁個大船佢特別之處咧，佢就係會有一個當作個空中步道叫 Sea Walk 嘅。行出去出邊嘅，咁你喺上面影相嘅時候咧，會覺得咦，好似置身於海上面，海中漫步，海上漫步添啊，淨係，所以係幾特別㗎，都好少見到呢個咧。如果你係迪士尼嘅fans，咁你一定要注意啦。今年嘅年尾12月開始喺呢一個新加坡啟航嘅，咁啊呢一個遊輪嘅話咧，佢都分咗5個級別，迪士尼探險號叫做 Global 係最高嘅。開箱旅行團立即開團！我係大家嘅領隊 Stanley， 我係大家嘅領隊 Leona。喂，上次我哋嗰集咧流連忘返個反應幾好喎，咁啊上次講完流連忘返啦，今次係咪啲意猶未盡咁嘅感覺咧 ？Stanley， 你又玩食字啊？我梗係啦，其實我都幾中意食嘢嘅，你知㗎，咁啊食字都係其中一種啦。咁啊今次咧我哋為大家介紹嘅團咧係意猶未盡啦，大家望到我哋主題啦，意猶未盡。有咧係講郵輪嘅遊啊，因為我發覺近年咧好多團友咩問到關於郵輪嘅團，咁所以我哋即席咧就趁呢個機會啦，同大家介紹下關於我哋嚟緊好熱門、熱賣、多人揀嘅團。咁啊4款郵輪嘅團，咁當中包括有去到歐洲嘅帝王公主號啦，跟住去到地中海線嘅奧德賽號啦，咁另外仲有亞洲嘅鑽石公主號啦，去日本嘅，咁啊同埋咧近期最 hit 嘅就係迪士尼郵輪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喎，我哋即刻為團友們介紹下咧，我哋郵輪團啦。咁跟住咧，我先同大家先介紹第一款行程啦。咁呢款咧，我哋會飛到歐洲，去到英國倫敦咧嗰邊就開始玩㗎。咁呢個船咧係嚟自公主郵輪嘅帝王公主號。咁帝王公主號呢個係14萬噸嘅一個大船啦。咁個大船佢特別之處咧，佢就係會有一個當作個空中步道叫 Sea Walk 嘅，就去到出邊透明嘅玻璃位置。行出去出邊嘅，咁你喺上面影相嘅時候咧，會覺得咦，好似置身於海上面，海中漫步，海上漫步添啊，淨係，所以係幾特別㗎，都好少見到呢個咧，比較少啲嘅，係啊，因為只有係帝王公主號啦，同埋另一隻公主號郵輪咧先至有嘅。咁另外知道啦，公主郵輪本身出名係食得好住得好啊嘛，咁啊喺岸上嘅行程咧，亦都好精彩嘅喎。咁我一陣同大家介紹下關於岸上觀嘅行程啦。咁跟團嚟講咧，就領隊帶住你嘅話咧，咁啊成個行程當中你就好舒服啦，可以去嘆住咁玩。咁呢個行程咧，我哋會飛到去倫敦。倫敦然之後咧，我哋會再去到修咸頓啦。由修咸頓咧個碼頭咧可以上船，就正式開始我哋咧呢個郵輪之旅㗎。咁啊，郵輪之旅首先我哋會去到愛爾蘭科克呢個地方啦，會參觀巴拉尼城堡啊。咁城堡最特別咧，佢上面有嚿石啊。個石個名咧叫口才石。咁啊，曾經呢啲人就話咧有個故事就話咧，即逢喺呢個石頭，當你錫完佢之後咧，你個口就變得叻㗎啦。咁我真係要去飛一趟去親問下。你又親問下佢係嘛？呢個石頭就被譽為咧就係最幸福嘅石頭啊！因為佢每年有超過40萬嘅人咧去嗰度錫佢啊！咁之後咧，我哋就會去到都柏林。咁啊，又想問下你啦，Leona，你中唔中意飲啤酒嘅 ？OK 㗎。OK 係嘛？我哋特登會參觀健力士黑啤。黑啤。因為佢係世界最大嘅黑啤酒廠啦。咁啊，另外當然仲有唔少粒去參觀佢都柏林教堂啊、聖三一教堂，去到參觀埋大學啊咁樣咯。咁啊呢啲地方咧都係平時我哋行程當中會少去嘅地方。咁啊，有郵輪咧就去啲特別嘅地方啦。咁參觀完都柏林之後咧，我哋就會去北愛爾蘭有個叫做貝爾法斯特嘅地方啊。呢個地方出名係咩咧？叫巨人堤道，好特別嘅，因為佢每個石頭咧都係六角形嘅，咁同埋個佔個面積都幾大嚇。你仲可以行上去影相，跟住咧我哋仲會去到格拉斯哥大教堂啦，一座好宏偉嘅教堂。我哋仲會去埋斯德蘭群島，跟住去埋呢個因弗哥登呢個地方。咁啊，因弗哥登咧，其中出名一個湖，嗰個湖叫做尼斯湖。有冇聽過關於尼斯湖嘅傳說啊？有啊，尼斯湖水怪。冇錯啦，我想講就係尼斯湖水怪啦。呢個名詞咧喺我哋細個已經聽得到，經常都聽到呢個傳說嚇。咁啊，今次可以親眼咧去到呢個尼斯湖度遊船參觀啦。咁其實順便講埋尼斯湖水怪呢樣嘢咧，好多時候啲人覺得哇，係咪啲好奇怪嘢嚟㗎咁樣？原來有學者研究過咧，超過咗50年啦，研究呢一個湖啊，就話原來呢個尼斯湖水怪咧，其實係咩嚟咧？原來係天鵝嚟嘅。跟住之後，我哋仲會去埋愛丁堡嗱。咁愛丁堡出名就愛丁堡城啦。咁啊行程當中係去幾個地方嘅喎，包括去到威士忌中心啦，去到王子大道公園。王子大道公園咧，亦都係影愛丁堡城咧最靚嘅一個打卡位嚟嘅。咁啊，另外仲會去埋嗰個皇家一里大道。咁啊，啱晒啲中意 shopping 嘅朋友啊。咁啊，除咗 shopping 之外嘅話咧，中意影相都有留喎，因為佢兩旁係一啲好中世紀建築啊。一影相牌嘅時候咧，好有一個英倫嘅感覺啊。咁啊，參觀完愛丁堡之後咧，我哋就會搖實去一邊啊，跨過英倫海峽咧，去到巴黎啦。巴黎會睇咩啊？最出名啊！聖母大教堂。好嘢喎！咁你都知道，冇錯。巴黎聖母院我哋會去到呢個地方咧，就去參觀、去影相，因為喺巴黎講好出名嘅地方啦，亦都話世界聞名啦咁樣。咁跟住咧，我哋離開咗巴黎聖母院之後啦，我哋就會翻修咸頓，經修咸頓咧再翻倫敦。去到倫敦做咩咧？參觀倫敦呢個溫莎堡啊！
好出名㗎，因為以前呢個地方咧係我哋一啲嘅自發行程嚟㗎嘛，嗰啲行程我哋包埋落去㗎，仲重本包埋入場去參觀咩咧？其中比較出名啲咧係聖喬治教堂，因為聖喬治教堂咧就係嚟緊啦，應該係5月份左右啊。咁啊，哈利王子同佢未婚妻咧就喺嗰度擺嗰個嘅一個好盛大婚宴嘅，咁啊所以嚟講咧係好出名嘅地方啦。咁同埋咧溫莎堡呢個地方亦都可以話呢個城堡嘅歷史，亦都等於佢哋英國皇室嘅歷史。所以去到咧除咗參觀上之後咧，去了解下當地嘅文化，亦都係好緊要。可以話係倫敦其中一個地標性嘅建築啊。咁啊，跟住除此之外，仲會去埋比斯特購物村，能夠購物，瘋狂係啊，瘋狂 shopping outlet 嘅地方啦。咁啊，所以呢個嘅帝王公主號15天行程咧，咁啊，如果詳情你可以參閱呢個嘅 QR code。我哋都係介紹翻公主郵輪系列嘅鑽石公主號，但係呢個航線嘅話，我哋淨係期間限定。辦一團嘅啫，哦咁特別。咁出發日期咧就係8月4號嘅，係啦。咁呢個行程嘅話啦嚇，咁啊佢就會係喺東京啦、橫濱嘅上落船啦。咁啊有啲咩咁特別咧？鑽石公主號喺日本製造嘅，等大家去了解下日本嘅文化啦。呢一個行程嘅話咧，我哋會睇到3個日本嘅夏季祭典。係咩祭典啊？咁第一個祭典咧，大家咧會睇到咧就係呢一個清心嘅睡魔祭。咁啊，佢呢個祭典嘅話咧，佢就會以一個叫做歌舞伎啦嚇，咁啊歷史啦，同埋一啲神話嘅主題去製造一個超過20座嘅大型嘅睡魔嘅燈籠啦。咁啊，呢啲燈籠嘅話咧，就會喺條街嗰度都比較大型嘅祭典嚟㗎嚇。好熱鬧喎！冇錯。第二個嘅話，我哋嘅祭典咧就係高姿嘅，主要其實咧就係一個充滿活力啦嚇。咁啊，一班咧舞蹈者咧，其實係一個團體嘅舞蹈表演嚟嘅。咁啊，跳舞嘅人嘅話咧，佢會着住一啲比較精美製作啦嚇，咁啊啲顏色好 colourful 啦，統一嘅服裝咧嚇，咁啊之後就伴隨住一個叫做夜來小夜曲嚇個民謠嘅嗰啲節奏啦，咁一邊跳住舞，咁一邊咧喺條街嗰度行咯喎，咁啊佢咧就會喺呢一個高知嘅市內啦，有16個地方咧去輪流去表演嘅，咁啊而第3個祭典咧，咁呢個比較出名㗎啦嚇，咁啊得到嘅亞波舞祭。係啦，咁啊呢一個亞波舞祭嘅話咧，其實會比較熱情少少啦嚇，咁啊其實都被視為一個叫做自由民間嘅一啲娛樂嚟㗎，咁啊所以咧佢唔單止係得到一個傳統嘅藝術啦嚇，咁啊亦都係對於日本嚟講咧都比較有呢個代表性嘅。OK， 咁啊4個當中嘅話，我哋會遊覽啊祖谷溪谷嘅，再咧坐呢個船咧，咁啊慢慢欣賞呢一個大步崖啦、小步崖。OK，咁之後嘅話咧，我哋會再上到去3大嘅奇橋之一嘅萬藤橋啦，咁啊然之後嘅話，我哋會漫步喺呢一個米芝蓮嘅景點啦，栗林庭園啦。哦，出名。係啦，咁啊之後嘅話咧，呢隻船除咗日本，都會去到韓國嘅釜山嘅。咁我哋會咧上到岸，我哋會漫步喺呢一個白淺灘文化村入邊啦，係啦。咁呢個文化村入邊咧，佢會咧有唔同嘅 colourful 啲嘅呢個彩畫畫嘅壁畫啦嚇。咁我哋會喺呢壁畫入邊打下卡，咁啊望住成個海岸線。一流嘅風景。OK，咁啊唔該晒李安娜，哇講到都好正，好想去。因為平時有啲團友咧喺分行問到，喂有冇啲團係日本加韓國一齊去㗎？咁通常我哋都會答佢分開㗎嘛，兩個地方㗎嘛。原來係日本加韓國團我哋有㗎，就係咧會係呢個郵輪鑽石公主號嘅團。咁所以大家咧就千祈唔好錯過啦。咁好似嚟緊我哋介紹呢個咧，就係嚟緊5月去到9月都會有唔同嘅航線啦嚇，唔同嘅航次嘅呢個船啦，佢係皇家加勒比郵輪啦嘅。海洋奧德賽號嚇，咁呢奧德賽號咧，我自己上過都玩咧，都覺得幾正下嘅。咁其中特別要提佢嘅表演喎，個表演咧同我哋平時亞洲見到海洋光譜號呢個表演咧，係得呢兩個船先有嘅啫。嗰個叫做光譜奇俠呢個 show 都幾值得睇嘅啊！特別提醒大家啦，所以去到呢個船咧，千祈唔好錯過呢個 show。咁啊，跟住咧，我哋就會呢架船咧，我哋會喺羅馬上船啦。咁啊，由香港飛去羅馬，咁啊當然就要轉機啦，因為暫時應該都未有直航機。咁我哋就會轉機去到呢個奇維塔維基亞呢個碼頭咧，到上船就正式開始咧我哋7天之旅㗎。咁啊，先去我哋會去到希臘啦，去到聖圖維尼島度參觀啊。因為聖圖維尼島呢個地方咧好特別嘅，佢平時咧如果係5月至9月嗰啲時間咧，佢嗰個嘅愛琴海啊，嗰個風浪冇咁大，咁啊好多船咧先會去到玩，咁所以咧都有可以話係季節性嘅限定㗎。去睇啲乜嘢咧？望到藍白色嘅小屋咧，都好正㗎，每一張都係明信片。冇錯啊，嗰度嘅説話啊嘛，隨便攞個手機影張相都可以做明信片啊嘛。咁的確係喎，因為嗰啲藍白色小屋的確真係幾多下。咁跟住咧，我哋會去到土耳其古薩納斯。係啦，古薩納斯出名係咩咧？以弗所古城。
啊，呢個地方以弗所古城咧，亦都係一個即係千年嘅名城啦。咁而家仲保留得幾好啊！特別係當中有一個叫做呢個塞爾塞斯圖書館啦。咁啊，嗰個地方亦都話係成個以弗所古城嘅地標之一。咁我哋去到土耳其啊，土耳其好大啦，成700幾個香港。咁其中去到呢個古薩勒斯嘅地方咧，係屬於一個郵輪嘅港口。咁我哋去到以弗所古城去參觀。咁同埋咧，我哋會去到呢個叫做聖母瑪利亞嘅故居嘅地方，我哋喺嗰度去參觀，去影下相，係郵輪團咧先係特別安排去嘅啫。咁啊，另外之後咧，我哋仲會再去翻希臘嘅米開諾斯島，咁影個風車島啊，因為佢當中有個風車咧係好出名，亦都係個明信片位嚟，可以話咧希臘出名嘅地方，呢個行程咧都有去得到嘅，冇錯。咁跟住我哋繼續去，有時候有啲海上航嘅時間啦，然之後你會去到意大利。意大利嘅中部南部嘅地方啦，有個叫拿波利嘅地方，拿波利都好出名嘅喎。咁啊，除咗足球出名之外啦，嗰度出名係咩咧？Pizza 啊，因為被譽為係 Pizza 嘅發源地。咁啊，除咗係拿波利出名 Pizza 之外啦，係咪一個地方亦都好出名嘅喎？又考下你知唔知？龐貝古城？咦，哇，好嘢喎！你又識嘅喎。咁啊，冇錯，龐貝古城咧真係一個出名嘅地方。咁啊，係一個幾有歷史嘅地方。咁中意認識歷史嘅朋友咧，呢個地方亦都千祈唔好錯過啦。咁啊，離開拿波利之後咧，我哋會繼續翻去羅馬啦。咁啊，李安娜。羅馬最出名係咩咧？鬥獸場。好嘢喎啊！同埋參觀埋隔離嘅君士坦丁凱旋門。咁啊，然之後繼續會行埋去萬神殿，都會參觀埋嘅嚇，因為亦都係個當地嚟講好出名嘅地方啦嚇。咁之後咧，我哋就會去埋西班牙階梯。咁啊，所以成個嘅10天行程啦嚇，咁當中7晚喺船上面啦，都幾豐富嘅。因為除咗佢係有岸上觀之外，市內觀光亦都有好多。咁所以中意食、中意睇啊、中意歷史嘅朋友咧，呢個船咧就唔好錯過啦。咁加上加勒比，意猶未盡，真係意猶未盡，冇錯啱啊！的確係會嘅，玩完之後真係意猶未盡啊！咁精彩嘅海洋奧德賽行程咧，可以上翻我哋 QR Code。咁啊，李安娜，仲有冇啲更加即係可能再近少少嘅地方可以介紹下俾我哋觀眾啊？接住呢一個郵輪嘅話咧，如果你係迪士尼嘅fans，咁一定要注意啦。嚇，全新嘅迪士尼嘅郵輪啦，迪士尼探險號會喺2025年，即係今年嘅年尾12月開始喺呢一個新加坡啟航嘅。咁佢成為咗迪士尼郵輪旗下咧第一個會係喺呢一個亞洲為母港嘅郵輪嚟嘅。咁呢一個消息一出啊，揭起咗全城嘅熱話。係啊，冇錯。係啊，咁啊呢一隻郵輪嘅話咧，你又知唔知迪士尼郵輪佢會有分咗唔同嘅級別咧？哇！郵輪有分級別啊？房間有分級別我知咗，即係內艙、海景、露台啊嘛。係。但係原來船都有分級別㗎。有分嘅。咁我真係唔知喎。喺迪士尼郵輪入邊咧，佢會有分咗5個級別嘅。係。係啦，就好似我哋永安咁樣啦，我哋嘅團都有分3轉啦、4轉啦、5轉啦。咁啊，呢一個郵輪嘅話咧，佢都分咗5個級別，當中咧我哋呢一隻叫做 Global 係最高嘅。哦。咁啊，探險號咧就係屬於 Global 系列入邊嘅。咁隻郵輪咧個噸數咧係208000噸嘅，哇，好大嘅船。咁啊，佢咧就會有成20層樓高啦，嚇。咁啊，同埋咧承載量咧係可以承載到6700位乘客嘅。哇！咁承載量都比較大嘅郵輪嚟㗎啦，係啦，真係一個純玩純食嘅吃喝玩樂嘅一個航線啦。Stanley， 你又知唔知呢隻船咧係有幾多個主題區咧？主題區係會唔會有5個、6個？7個添啊！冇錯，咁佢有呢7個主題區啦。咁啊，當中嘅話咧，我哋可以喺上邊入邊唔同嘅主題區入邊去暢玩啦。咁啊，最緊要咧，迪士尼咧最出名嘅係咩咧？音樂劇。音樂劇係啦。咁啊，當中你都可以睇到唔同嘅音樂劇啦、露天表演啦，嚇咁啊，同埋迪士尼專有嘅一啲煙花表演啦，同埋呢一個電影啦、戲院啦嚇。咁啊，同埋嘅話咧，你喺船上邊隨時隨刻都要做好準備喎。準備啲咩咧？你分分鐘轉角遇上愛，你最愛嘅迪士尼角色。咁有機會嘅話咧，你會見到冇錯啊，就係米奇啦、米妮啦，咁啊或者係胡迪啦，咁啊同埋咧漫威其他嘅朋友仔啊咁樣啦，冇錯 ，Marvel 都會有嘅。咁啊，所以嘅話咧，你可以同佢哋影相啦，嚇，甚至咧可以揾佢哋簽個名嘅喎。好開心喎！冇錯，咁啊同埋嘅話啦嚇，呢一隻船嘅話咧，另外咧最新咧，亦都加咗一個咧最受亞洲迪士尼粉絲最受歡迎嘅，係一個叫做 Duffy and Friends 嘅。哦，知唔知 Duffy 係咩啊？係咪嗰隻熊啊？咁啊，佢會以一個全新嘅表演啦，Duffy and the Friendship 嘅表演去同大家去見面嘅。咁船上面仲會有一啲 Duffy and Friends 嘅呢一啲產品啦嚇，咁你可以將 Duffy 帶翻屋企嘅。
咁啊，另外嘅話咧，呢隻船仲有最新嘅有3種咧加入咗個特色嘅體驗啦嚇。咁啊，首先第一個咧就係 Marvel Style 嘅 Studio 啦嚇。咁啊，你可以喺入邊咧買一啲角色嘅服裝啦，搖身一變變成 MCU 入邊嘅一啲英雄啦。第二個體驗咧就係咧會設有呢一個叫魔法化妝廳嘅，啱晒小朋友嚇。咁小朋友有個夢想啦嚇，想成為呢一個公主啦，係啦，王子啦，咁呢度可以滿足到佢哋啦嚇。咁第三個咧就係 Royal Society for Friendship and Tea 呢一個體驗嘅。咁啊，其實佢都係同其他呢一個遊輪一樣啦嚇。咁你都可以預約咧，就同呢一個迪士尼公主咧有一個下午茶嘅嚇，同公主可以有一個互動添啦。咁啊，所以冇錯，超級開心㗎。呢一個遊輪嘅話咧，我哋有分到套票啦，或者係旅行團嘅嚇。咁啊，詳情嘅內容嘅話，大家可以嘟呢個 QR code 一齊展開呢個奇幻嘅海上旅程。咁今日我哋都講咗4款行程喎嚇，有冇啲優惠可以送翻俾大家咧？限時限額最高減1000。即刻上永安旅遊部網站、熱線中心、分行同埋上 App 報名啦！中意我哋頻道嘅你咧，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撳埋個鐘仔，優惠優先睇。廣東省短線彩蛋優惠，湛江美景純玩3天團，到訪湛江軍事文化博覽園，包登艦參觀湛江號驅逐艦，品嚐馳名湛江生蠔加鯪汁海鮮船宴，啲金牌泥丁粥，暢遊中國唯一的馬兒湖，國家4A級旅遊景區湖光岩火山風景區，唔想錯過，立即報名。